咩事咧？請問你今日係咪有個劉媽入咗嚟安老院啊？劉媽係啊，我係佢個女，唔該你帶我見見佢啊！即係佢個女啊，佢入咗嚟之後一直閂埋棟門，佢話明唔見客個噃。雖然係咁講啫，你都係帶我哋入去啊！係咯，唔該你啊！係咯，唔該你帶我入去啊！啊，咁啊，好啦，跟住嚟啦。嗰間房就係啦。媽，阿孝女嚟咗，你出嚟俾我見見啦！劉媽，美萍，我諗我哋都係翻嚟先，等過2日佢老人家飯氣下咗，我哋再嚟過啊！我一定要見到佢為止。媽，我而家跪度向你認錯，你出嚟見見我，媽，點解你咁忍心，唔肯見我？我求下你，俾我見見啦，劉媽，你就算想點，都出嚟至講啦！你而家明白有咩用呢？太遲啦！你為咗幾個臭錢，連親生老母都唔認。你知道唔關你平事噶喎，係一手造成嘅。10幾年嚟，我朝思暮想，原來得到咁嘅結果。你落嚟先啦。雖然係唔關佢事，但係我太傷心，我都有錯，我要喺度懺悔。你哋翻去啦，你唔肯翻去，我點都唔肯翻去㗎啦，媽！小姐，你嚟小姐，咁你嚟小姐，你嚟。阿鳳，你原諒我啦，媽，我原諒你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翻嚟先講啦。嚟啦。